Hello，我哋喺2026年啦嘅新開始啦，咁咧我想講一講呢個幾重要嘅一個 topic 啦，係關於揚升嘅進程，即係我哋呢幾年咧，我哋揚升我哋地球嘅轉變啦，會係點樣啦？亦都會有一啲嘅影響係會點樣影響我哋啦？咁同埋我都想講一講啦，我哋而家大致上好多人都講即係靈性界嗰邊啦，我哋而家揚升呢一 group 人係被選中嘅人。係啦，咁我哋其實係指咩咧？我都想講一講，深入講一講呢一個 term 啦。咁我哋而家最近期我哋揚升去到2025年啦，咁已經係好緊密最尾嗰幾年嚟噶啦。咁即係其實揚升好簡單嚟講啦，揚升係啲乜嘢？我哋可以講話地球嗰個頻率轉變啦。即係其實如果用一句嚟到去總結，我哋地球其實而家係由一個低嘅頻率，一個3次元而上一個高嘅頻率，一個5次元嘅一個高頻嘅一個空間，係啦。咁我哋呢一個嘅階段啦，咁我哋而家係預計啦，我哋去到大概2030啦，或者更遠2032，我哋都會面臨一啲好多嘅挑戰。咁我哋喺呢一個靈性 spiritual 嗰一方面嘅層面嚟睇啦，咁有時咧我哋都會講話我哋有一 group 人啦，我哋修練啦，咁有陣時佢哋都會講話被選中嘅人其實係指咩咧？其實係代表啦，我哋揀選出嚟嘅一 group 人落到嚟地球，係去體驗或者係去幫助呢一個揚升嘅時期嘅一 group 人。我哋其實成日話被選中，其實我哋真正嚟睇咧，我哋係自己揀選落嚟。咁我哋就唔係話俾邊啲人去揀啦，或者係宇宙邊啲嘅去揀我哋，而係我哋其實係自己去選擇落嚟去 volunteer 去做呢一個事，去幫助一啲揚升，又或者係去體驗揚升嘅呢一個過程。並唔係每個人咧有呢一個機會，或者每一個靈魂咧有機會係呢個時候嚟到呢一個地球去體驗。咁我哋大致上所有喺呢一個地球去體驗呢個時期咧，我哋分咗兩組人啦，可以好籠統分兩組人。話被選中嘅人啦，係其中一組啦。我哋真正去履行或者體驗呢一個揚升嘅階段啦。我哋呢一組人啦，真正去體驗揚升啦，被選中嘅人啦，本質上咧係一啲嚟自一啲更高嘅維度嘅星系啦嘅靈魂啦，而選擇咧呢一世咧成為人類啦。咁另一組嘅人咧，我哋會可以講係嗰一組係進化到呢一個地球呢個地方嘅一啲靈魂啦。咁我哋稱佢哋係人類啦。咁喺呢個地球上生活嘅人同埋靈魂之中啦，咁大部分都係呢一 group 嘅人啦，係啦。咁而呢一群嘅人啦，通常都會係嚟自一啲比較低嘅維度嘅空間，然後慢慢進化到地球去體驗咯。咁佢哋都可以話一直存在喺呢個地球上嘅一 group 人啦。咁呢一 group 人係一直等待提升啦，或者係去體驗，然後希望係進入一啲更加高嘅境界。咁對於呢啲人嚟講啦，佢哋比較上會係物質主義。係啦，物質主義啦，咁同埋佢哋會比較只係着重物質啦。對於靈魂層面嚟講啦，佢哋嘅空間啦同埋時間咧係以第3維度嘅密度嘅存在啦。咁所以佢哋嘅家就係呢個地球咁樣，係啦。咁而我哋所講，我哋話被選中嘅人呢一組人啦，咁或者係星系人啦，係啦，我哋係會從靈修之中啦，會係揾翻我哋自己啦，或者會憶起我哋以往嘅一啲身份啊咁樣咯。咁當中咧會係都會係有一種嘅 tendency 係一種想離開呢一個地球，因為有好多嘅一啲星系嘅DNA 啦嘅，即係我哋內在有好多以往都會係可能係第啲星系嘅一啲嘅內在嘅靈魂啊，咁所以咧都會係想翻去自己嘅星族群嘅一啲感覺啊咁樣。咁我哋嚟緊咧揚升進程咧，我哋真正咧感受到一個大變動咧，其實就係最大嘅開始嘅改變咧，其實都係由之前嘅2020年啦，去到2024年嘅。咁大家其實都會感覺到，我哋咧睇翻之前，我哋呢個2020至2024咧係一個變革嘅時間嚟嘅。咁咧係令人哋
好多情緒激動嘅時間嚟嘅。咁大家其實都知啦，過去2020年至到2024年，其實就係我哋之前疫情嗰段時間嚟嘅。咁呢一個嘅好多地球上嘅改變啦，大家都知係咩事啦。因為疫情亦都敲醒咗好多人一個覺醒嚟嘅。咁我哋直至到2025年啦，大家都係開始醒啊，因為好多嘅冇行入靈性嘅人啦，佢哋會由2020至2024年嘅一啲嘅經歷啦，令到有好多嘢嘅反思啊，咁令到大家會有一啲嘅對於我哋好多嘅前路或者我哋靈魂上嘅進程，我哋會深入會諗下啊，人點解會喺呢個地球度，即係會係比較喺靈性上去尋求一啲嘅答案啦。咁我哋都會係對發生過嘅事件咧，會多咗好多人提出一啲質疑嘅，咁而行入靈性啊。咁我哋由2025年其實咧開始啦，係另一個階段。2025年其實再進入另一個4年嘅階段，就係2025至到2028啦，25、26、27、28、4年，咁係進入一個新嘅階段，一個咧好巨大嘅舊嘅體系嘅崩潰嘅一個時間嚟嘅，而我哋必須要作出一啲嘅選擇啦。除咗我哋舊嘅體系崩潰，呢個社會所有嘅體系會係好似去舊立新咁樣。咁然後我哋亦都會一啲嘅靈魂，我哋尤其是我哋話啊被選出嚟嘅人，我哋呢一群咧會要作出一啲嘅選擇，係啦。好似我哋話有一啲嘅舊嘅制度崩潰啦，大家其實都睇到啦。我哋呢段期間咧，即係阿特朗普啦、Trump 啦，佢亦都係代表一個破壞緊呢個全球嘅政治啊，或者係舊嘅一啲嘅體系，打破一啲嘅傳統啦，或者美國嘅一啲嘅舊有嘅標準。咁佢所做嘅所有嘢咧，其實都係一啲嘅變革啦，將舊嘅嘢打破嘅，而將舊嘅嘢去除，先至會有一個新嘅一輪嘅一個系統會到嚟。咁而嗰啲我哋所謂被選中嘅人，即係我哋呢一 group 係一路行緊一啲提升，或者係準備緊上一啲高維度嘅一 group 人啦。我哋呢一 group 人咧，會喺呢段期間會係多咗人去質疑一啲以往經歷啦。咁亦都會由咁樣嘅原因而覺醒啦，即係亦都會慢慢咧進入一啲嘅新嘅頻率。咁我哋思維上會覺醒，亦都會慢慢漸行入靈性。咁而我哋除咗我哋呢段期間舊有嘅一啲嘅體系會 break down 會崩潰之外，我哋呢一群人喺呢段期間咧，我由2025年其實舊年已經同大家講，我哋會係有一個分流嘅靈魂，一個嘅大嘅選擇。咁我哋大致上，如果要大分去選擇咧，就係有兩邊嘅選擇啦，兩條路。咁一條路咧，就係以愛嘅能量係啦，去選擇我哋將來靈魂嘅路向。另一條咧，我哋以一個恐懼係啦，即係如果我哋要大分兩邊嘅一啲能量啦，一個愛，一個恐懼，一個恐懼去做出一啲嘅選擇。我哋呢啲嘅選擇咧，並唔係咧喺好似我哋話而家個地球啦，要去政治上要選擇一啲政黨啦，然後就代表你自己嘅選擇。咁絕對唔係嘅，因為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呢個地球上嘅舊有嘅制度嘅思維係啦。咁我哋嘅選擇啦，並唔係一啲我哋而家即係一啲嘅現有喺地球嘅一啲政策或者政制要我哋去揀選。咁我哋咧其實由2025年至28年呢4年啦，我哋由靈修去靈修我哋嘅內在啦，我哋令到我哋咧可以將好多隱蔽咗嘅喺黑暗裏邊嘅力量能量啦，漸漸我哋會清晰。咁我哋好多包括社會嘅人事物啦，我哋人咧會越嚟越覺醒啦，亦都會咧從一啲嘅清理內在啦，或者係靈修啦，我哋知道宇宙好多嘅真相啦。呢段期間，咁然後達至到我哋去選擇靈魂嘅兩條路之一係啦。我哋選擇啦，其實即係亦都係代表住，譬如我哋嘅高頻啦，或者愛啦，喺我哋嘅內在啦。
又或者另一條路就係一個好低頻恐懼嘅情緒喺我哋內在啦。咁我哋呢一段期間就會係大致上呢一兩個嘅能量啦，我哋會一路落嚟呢幾年，我哋就係可以選擇達至到我哋愛嘅啦，抑或恐懼嘅頻率嚟到去行我哋將來嘅一啲路啦。咁我哋呢段期間會有好多嘅挑戰。如果再講遠啲啦，去到2029年至到大概2035年啦，咁我哋咧將會係好似一個重生啊。29年開始啦，已經係嘅一個問尾嘅時間嚟嘅。咁嗰陣咧，我哋會差唔多塵埃落定啦，就我哋會可以見到一啲嘅重生嘅現象啦，一個復興嘅一個年嚟噶啦。咁我哋有好多要解決嘅事情咧嘅解決方法亦都會出現啦。例如我哋而家譬如我哋解決唔到嘅一啲嘅疾病啦，或者我哋呢個環境上嘅一啲問題，譬如一啲嘅微塑膠嘅影響呢個地球好多嘅毒素啦，又或者係我哋有啲嘅 chemtrail 有啲化學嘅凝結尾喺個天空嗰度嗰啲嘅問題啦，我哋都會去到2029至2035咧，我哋都會漸漸咧會有好多嘅改善啊。咁同埋咧，我哋一路其實我哋講翻啦，好多黑暗嗰邊嘅，譬如影子政府啊，或者有好多嘅即係一啲控制我哋嘅 background 嘅一啲黑暗嘅團體啦。佢哋亦仍然會存在，但係會係一個掙扎求存，或者係仍然係好想控制翻，令到地球去翻一個舊嘅模式，想再控制翻所有嘅人類啊咁樣。而我哋一路個進程啦，由而家去到2030，我哋都會咧一路增加好多呢個宇宙好多嘅高嘅頻率啦，去改變啦，同埋去清除我哋嘅障礙，令到我哋咧嗰個顯化能力啦，同埋我哋創造嘅能力會更加快啊！咁好多學生其實都已經同我講話啊，佢哋即係會發覺嗰個顯化能力個念一到咧，就出現咗即係達到夢境成真咁樣啦。例如咧，我哋你腦裏邊啦，你諗緊一啲嘢啦，咁就會迅速咁樣發生啊！咁亦都係代表咧一個頻率嘅提升嘅一個狀態咯。咁嗰個顯化力咧，亦都係基於我哋嘅信念啦，嚟到去創造你嘅現實嘅。咁所以咧，對於我哋頻率越嚟越高啦，我哋嗰個創造能力亦都會越嚟越快咯。所以對於呢一啲嘅深層嘅負面嘅信念啦，例如譬如我哋覺得，我哋某一方面啦，我哋係唔夠好，或者我哋成日內在會深層裏邊會覺得啊，我哋成日都好似唔夠錢用啊咁樣。For example， 咁我哋呢啲咧都係我哋內在深層嘅一啲嘅信念啊。咁我哋咧其實喺呢段期間，慢慢咧，我哋由靈修，我哋一定要去除咗呢啲嘅內在嘅信念啦。因為呢啲嘅信念咧，其實亦都會一去顯化嘅。咁所以我哋而家顯化嗰個能力越嚟越高啦。我哋如果有呢啲嘅負面嘅內在嘅信念啦，呢啲都會一去顯化。咁你內在諗住我成日都唔夠不足某一啲嘢，咁你就真係顯化咗你嗰樣好不足嘅嘢，你會覺得真係好唔夠錢啊，或者係負面嗰方面咧，你會覺得真係發生啊咁樣啦。咁呢幾年咧，我哋一定會係有好多嘅清理嘅大清洗啊。我哋都喺一啲冥想或者係一啲嘅儀式當中啦，我哋一定要 set 一啲嘅目標，去除呢一啲，放低呢一啲嘅任何唔符合我哋最高善利益嘅信念啦嘅體系，我哋要全部放低啦，要消除佢啦。我哋最好就係喺一啲儀式當中或者冥想當中，我哋去消除翻呢一啲嘅信念啦。到進入咗2030嘅時間啦，我哋一直係會解鎖我哋嘅 DNA。我哋其實咧好多嘅 DNA 咧，人類啦係休眠咗嘅。咁如果我哋可以所有 DNA 嘅潛能啦，全部 active 翻啦，我哋到時咧其實會有好多嘅潛能啦，可以達到啦。例如啦，我哋到時啦有機會用我哋嘅意念啦，我哋去修復我哋好多嘅創傷啦、身體嘅殘缺啦。
我哋會用我哋嘅意念可以長出翻我哋一啲嘅肢體啊，我哋譬如有啲人嘅手啊腳啊嗰啲，我哋可以用意念去令到佢活翻長出翻。咁呢啲係我哋一路慢慢我哋呢一個揚升進程啦。我哋如果運用到我哋所有嘅 DNA 嘅潛能啦，呢啲係完全係可以做到嘅。咁我亦都舉一個例啦，係我曾經好多年前啦，我有一次啦喺我嘅工作室嗰度啦，咁我就用力去即係去拉一啲嘅物件啦，咁我隻手撞親啊，撞到咧好瘀啊，黑晒。咁當時啦，我就有一個意念啦，我就好想嗰個手掌咧快啲復原。咁我就二話不說啦，我就將我另一隻手咧就擺上去啦。咁然後咧我就用意念咧去想像咧，將所有我瘀咗嘅黑色手掌咧抹走嗰啲瘀黑啦。咁我呢個動作只係2秒到嘅啫。咁我手掌咧就即刻完全康復，係啦。嗰啲黑色嘅瘀咧係一眨眼就冇咗啦。咁呢一個好似一個神蹟咁樣啊，即係好似係一個神蹟嘅療愈啦。咁其實亦都係我哋嘅意念可以創造到嘅。咁所以如果我哋 DNA 嘅活化去到某一個程度，我哋其實每個人都係可以做到呢樣嘢。而家有緣睇緊呢一個 video 嘅一群人啦，我相信大部分人咧都係被選中去體驗呢一個揚升嘅一群星際種子。咁咧我哋記得由呢個2026年一個咁緊張、精彩又紛亂嘅時間啦，我哋要扣緊我哋嘅安全帶啦，着好我哋嘅盔甲。我哋作為咧幫助揚升嘅一群啦，我哋做好心理準備，勇往直前。我哋年頭啦，第一個最重要嘅儀式啦，聖燭節啦，呢個咧係一年嘅開始啊。咁我呢一個咁緊要嘅儀式啦，我哋係喺一個眾神埃及神明嘅力量之下啦，我哋會係大力去提升我哋嘅能量啦，咁令到我哋咧能夠順利啦成功面對2026年一整年嘅挑戰。尤其是咧眾神之中咧，特別有女神馬特咩啊，佢係埃及真理嘅女神。咁咧佢係會用啦佢嘅羽毛啊，去評一啲死者嘅心臟啦，而得知咧嗰個人嘅本質嘅好壞啦，而決定佢個靈魂咧再投生去邊啲嘅地方嘅。咁今次咧嘅儀式咧，呢位女神咧就係會咧協助我哋啦，去有能力去分辨一切嘅事物啦，然後揾翻一啲真理嘅，同埋我哋由揾翻一啲真理而覺醒啦，同埋揾翻自己嘅靈力啦。我哋以往啦，喺2025年啦，係一個大覺醒之年啊，有好多嘅真相走咗出嚟啦，有好多嘅由我哋之前肺炎所有呢個社會嘅動亂啦，而顯現咗好多之後嘅一啲嘅真相。而我哋個人嚟講啦，我都發覺啦，呢段期間尤其是25年啊，我哋有好多嘅身邊嘅人事物啦，我哋會睇到好多嘅真相。咁我哋由知道呢啲嘅真相，慢慢去可以辨認到我哋所有嘅揾翻我哋真正嘅信念，然後我哋先至可以覺醒到我哋嘅內在啦，會係有一個大覺醒啦。咁我哋2月2號就係呢一個聖燭節嘅大儀式啦，咁到時見啦。